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實務生活庫，我係 Alan。咁今日咧個天氣咧非常潮濕，仲有啲毛毛雨，夜啲都會落大雨嘅，所以咧就要提姐姐千祈唔好晾衫晾到出露台啦。咁如果喺屋企晾衫就記得要開翻抽濕機係啦。咁要講一講喎，姐姐咧喺菲律賓又好啦，或者印尼都好啦，佢哋冇四季噶，所以咧如果話呢啲春天咁潮濕嘅時候，佢哋係唔識點樣去處理嘅。譬如廚房、廁所啊、牆壁真係會起晒毛嘅。我都試過喺廁所門口嗰度起晒毛，咁點算咧？咁啊唯有係買啲去毛用品啦。但去毛用品原來姐姐睇完佢哋都唔識用，係啊，咁我就自己睇完就再教姐姐咯。咁然後姐姐做完咧，就覺得好似 magic，佢仲同我講：哇媽，好得意啊，成埲牆白晒嘅。咁所以咧如果係真係有用姐姐嘅，需要佢哋幫手，就要教足啲，同埋要話翻俾佢聽咩地方要注意嘅。咁尤其是你哋開抽濕機啦，因為每部抽濕機都唔同，係啦。如果有 timer 都建議 set 翻 timer，即係避免個抽濕機一直開住過熱啊，或者有漏水情況。所以要溝通清楚，同埋俾啲耐心去教。其實姐姐都好肯學嘅。如果有咩問題都歡迎留言或者 PM 俾我啊！多謝晒，下集見。